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兩隻約瑟啊。咁我哋金色呢隻咧就係女女啦，然後另一隻咧就係仔仔嚟嘅。咁金色咧係屬於非常之罕有嘅顏色，大個之後咧啲毛咧會越嚟越金嘅。約瑟咧嘅原產地咧就係英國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其實我哋呢兩隻約瑟咧非常之活潑好動啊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咧，點樣去分約瑟品相好唔好呢？首先咧就要睇佢嘅頭部，佢個頭咧要細啦，同埋個頂咧要夠平，個頭顱唔可以凸起或者拱起，因為咁樣咧就係唔靚嘅約瑟啦。同埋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呢兩隻約瑟咧隻耳仔都係非常之細嘅。見到咧，我哋呢兩隻咧隻眼都係圓碌碌大大隻嘅，同埋咧個鼻仔咧都係非常之短啦，係好靚嘅五官。唔怪得咁多人中意約瑟啦，個樣又高顏值啦，又聰明，而且咧非常之溫順啊，又冇體味喎，而且咧甩毛仲少添。對呢兩隻約瑟有興趣嘅，歡迎嚟到我哋門市睇睇啊！